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Joanne。喺之前嘅影片，我都有介紹過喺羅湖口岸一出嘅粵港新天地美食廣場。喺粵港新天地美食廣場嘅對面，其實仲有另一個叫做火車站美食城嘅。但係呢個美食城呢個位置就比較蝕底啦。一嚟佢唔係喺羅湖口岸一出啦，第二最主要就係呢，佢要上一層自動梯先至到火車站美食城。呢個美食城其實開咗只係9個月，我之前呢都有嚟參觀過同埋拍過少少㗎，但係而家好似完全唔同晒啊！你睇下下邊啲層冇晒任何裝修，好似人去樓空嘅感覺啊！影一影呢個火車站美食城而家仲有嘅食肆俾大家睇，呢一間洪大爺燕包餃子好多地方都有啦，好熟悉㗎啦，大家都歡喜花生。周圍深圳呢，亦都係有好多分店，我哋香港人呢，都應該好清楚呢一間店㗎啦。跟住呢一間食店就係賣肉丸同埋賣豬腳飯嘅，我見佢啲肉丸啊都係可以咧買返香港嗰種嘅。呢間店嘅名呢，就叫做茶記，主打就係食港式點心同埋煎餃皇嘅。但係喺我哋香港茶記嘅意思應該係茶餐廳，唔係食點心㗎喎。跟住落嚟啦，我睇到嘅呢一層啦，仲有幾間啦，都係麵店食麵嘅。呢一間呢，就叫做重慶小麵，跟住呢間店叫做九爺牛腩。咁我見到啦，佢都做緊一啲嘅推廣嘅，28蚊啦就可以有一碗河粉㗎啦。喺呢一個火車站美食城嘅食肆啦，佢嘅價錢呢，其實係比粵港新天地嗰邊啦真係平一截嘅，所以如果大家唔介意行多幾步嘅，我都建議啦，大家都可以嚟呢度食下嘢，見識下啊嘛。9個月前佢啱啱開嘅時間啦，大家都話呢：「哇！呢一度啦係一個新嘅美食廣場啦，而且價錢都係比較平，係小店有特色嗰種。」但係估唔到9個月之後佢會變成咁樣，見唔見到左邊全部都係呢啲白色板？以前全部都係開一啲小店，而家係已經完全冇晒啊！佢啱啱開嘅時間呢，我嚟過啦。左邊呢一度呢係有賣雞蛋仔嘅店啦，亦都係有一啲特色嘅咖啡店，而且仲有回轉嘅小火鍋。但係今次嚟係所有呢一啲食肆係冇晒啊！而家呢個美食城一入到去，感覺係空蕩蕩，好少食肆之餘呢，最主要係而家有好多嘅按摩店，所以你一上去佢就係咁呢 sell 你按摩。我作為一個遊客，本來諗住嚟美食城呢度揾美食㗎嘛，點不知一上到嚟係咁俾人 sell 按摩，係咪好驚先？而且佢而家呢度嘅食肆數量真係好少，亦都再冇咩特色嘅小店啦。再唔諗下辦法，我相信呢個火車站美食城好快就捱唔到落去啦。最後一站嚟羅湖商業城，跟住就返香港啦。對比起呢個火車站美食城，咁粵港新天地已經係真係爭好遠啦，佢始終係一出嚟呢，就一定會經過嘅地方啦。呢一度就係粵港新天地啦，呢度就係羅湖商業城啦，對面就係嗰個火車站美食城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全部都係按摩店啊！好，而家即刻入嚟羅湖商業城嘅銀座美食街 A 區。哇，呢邊感覺好好多，你睇下人流多幾多。喺呢度都可以通到去嗰個粵港新天地美食廣場嘅，呢啲應該大部分就俾你攞返香港。經過咗呢個美食區，行返入嚟，哇！嚟返我細個嘅時間啦，就嚟嘅羅湖商業城啦。咁多年呢度好似真係都冇咩改變喎，連嗰個升降機都仲係一樣。哇！真係好多年未入過嚟咯，10幾年未入過呢一個商場啦。雖然成日經過，但係冇需要入嚟㗎嘛，一行就行咗出去玩啊。都係有好多美甲啦、按摩美容店，仲有啲賣衫嘅店鋪，賣假髮、錶。睇返啲影片啦，突然之間呢，發覺呢 iPhone 拍片啦，其實呢都拍得幾靚㗎。因為呢，喺我嘅感覺啦，當其時呢，我覺得個商場呢係好暗淡㗎，同而家嗰啲商場係完全唔同㗎。但係iPhone 拍出嚟呢，感覺佢仍然都好似幾光猛幾靚喎。呢一
度都係有好多間酒樓嘅，賣底衫嗰啲地方啦，帽、絲巾、首飾店、眼鏡店、美甲、西裝。呢度有啲係賣晚裝啦，結婚嗰啲衫、西裝。商場賣嘅產品呢，我就冇咩興趣啦，但係就想嚟呢個商場嗰度食下嘢啦，我就揀咗嚟4樓呢間金運來。我都係 ad hoc 嚟到呢個羅湖商業城嘅，所以冇做任何資料搜集，我都係隨便揀一間，跟住啦咁啱就嚟咗4樓呢間金運來啦。我揀呢間酒樓啦，最主要就係呢出邊個服務員啦，好熱情咁樣叫人入去食嘢啦。另外見佢嘅價錢亦都唔貴，仲有就係入到去見到佢裝修好光猛，起碼你感覺啦都係乾淨嘅。我當晚啦，大概6點零啦嚟到食飯啦，其實人都多㗎，我都要搭台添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一個人去酒樓食飯？大家覺得算唔算獨呢？我唔係第一次㗎啦，我 OK 㗎。你睇下當晚幾多人陪我？嚟咗羅湖商業城4樓金運來酒家食晚飯，啤啤佢先。一個人，所以淨係叫咗一個順德砂鍋魚頭煲，89蚊。返香港之前呢，嚟咗羅湖商業城行下，我已經有成10幾20年都未入過嚟呢一個商場啦，所以揾個地方食餐飯啦，嚟咗正。今日全日咧，淨係食咗一餐咋，因為食唔落啊！唔知係咪頭先咧食嗰個蟹咧太勁，一個人咧食咗太多嗰啲蟹黃、蟹膏嗰啲咧，跟住滯住我咩都食唔落，咁所以咧而家返香港之前啦，點都要食多一餐嘅，所以入咗嚟酒樓呢度啤啤佢，跟住再整個魚頭煲。呢度啦都有啲小菜特別抵嘅，例如啦呢啲煲咁樣啦，40幾蚊至到60、70蚊。跟住後邊呢啲就貴啲啦，69蚊去到99蚊，都係2位數咯。影埋個營業時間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另外啦，呢一度咧全場都唔收假日嘅。嗰啲有啲早茶嗰啲啦，跟住有啲湯類。炒米一碟菜39蚊，揚州炒飯59蚊。哇！砂鍋魚頭煲，加支啤酒就係我嘅晚餐啦。飲杯我嘅1人晚餐。反正都係得我一個人食，唔使專登攞個碗仔逐件夾出嚟啦，成個煲上。我自己本身呢係鍾意食魚嘅，而且呢比較鍾意食啲魚骨嗰啲啊，例如魚頭啊、魚尾啊嗰一啲，因為我覺得嗰一啲部分啦嘅肉呢係會比較好味啲、比較嫩啲嘅，而且呢魚頭啦仲會呢有好多好似 collagen 啊啫喱嗰一個呢係好好味㗎。呢個砂鍋魚頭煲呢，就係89蚊嘅，咁我覺得啦，佢都對得住佢嘅價錢嘅。第一，你見到佢嘅分量都好足啦，而且佢上台嘅時間呢，真係呢熱到喳喳聲嗰一種嘅，好夠鑊氣，個味道好好。我嘅1人晚餐。啱啱咧就喺呢間金運來酒樓嗰度啦，食完晚餐啦，一個人啦，咁我淨係叫咗一支啤酒加一個砂鍋魚頭煲咯，埋單呢就係98蚊人民幣嘅，味道都唔錯啊，而且坐得好舒服，呢度啲服務都好好。
推薦大家都可以嚟嘅。呢一度係羅湖商業城嘅4樓。食完晚飯我就慢慢搭自動梯離開呢一個商場啦。呢個商場呢，真係呢，同我兒時嚟嘅時間呢，感覺係一樣嘅。今日呢，就係一個集體回憶。啱啱呢，就行完呢個羅湖商業城，仲喺酒樓嗰度食埋晚飯啊！哇，出到嚟天都黑晒啦，係時候要返香港啦！今日玩得好開心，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，記住要訂閱、like、share，仲可以留言俾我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